嗱，大家記住啦，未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嘅朋友咧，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嗱，另外啦，我哋分享免費資訊嘅 WhatsApp 咧已經換咗新嘅啦。嗱，各位朋友，如果想收到我哋免費資訊嘅話咧，咁啊記住啦，加我哋新嘅 WhatsApp number 啦。好啦，咪啊嗱，今日跑11場馬啦，揾咗場馬咧，同大家咧拆一拆局全場分析。咁當中有隻膽啊，亦都有隻冷門嘅大家唔中意隻膽咧，都可以用隻冷門咧玩下位置 Q 噶。我要講嘅場次就係第8場4班1000米呢場馬咧好彩啦，睇落去咧有13號我最好啦，同埋咧14號嘅進城區啦喺前面放。如果唔係咧，真係幾頭痛下㗎。咁我由頭講到尾1號妙選強人呢隻馬咧就曾經3班谷草1,800米咧就跑第4，但係嗰個第4輸2個馬位，好似咧人氣我取咁嘅。咁上一次臨尾嗰場跑谷草1,800米咧都係咧脫晒節嘅。呢啲馬咧，我睇佢嘅操練咧正正常常唔差嘅，不過佢出賽嗰兩仗咧真係好難令你咧去買甚至乎拖啦嚇。2號紅衣醒目一而再而三用田泰安，不過咧好彩田泰安近幾仗跑咗3次2個第3，一個第4算係有啲貨仔加冇 win 都有屁不過咧嗰兩次都好重飛下嘅。紅衣醒目咧已經唔可以跑1,400米嘅，擺到明，一定要跑嗰啲1,600米1,800米今次咧就奈何跑有10檔啦馬嚟講咧其實都要值得拖㗎，因為佢越跑越好嘅。但係咧實力嚟講咧就並非以前所想咧般高啦，因為以前睇呢個紅衣醒目咧好似應該3班都夠喎，而家睇咗下唔係喎，4班中堅馬。3號創科群英近兩仗叫輸近咗，呢隻創科群英咧就2月嗰陣時贏咗場咧谷草賽啦，大熱門贏馬2.8倍，跟住咧好勁嗰隻馬咧就識睇咧嗰個賠率嘅喎。但係咧，今次排13檔咧，叫做好咗啲，我都未必話拖佢啦。咁因為1,800米，4號智多多寶呢個智多多寶希斯馬房轉去咧呢個廖康明馬房啦。同程跑過3次，冇乜點特別嘅，操練咧就跳3段啦，谷起佢啦。呢匹馬會跑得近㗎，但係問題嚟講就冇乜威力咁嘅。咁無街福區呢隻馬咧計時炸彈嚟㗎。跑1,800米跑過一次，不過佢放頭一次。呢隻馬咧真係正宗索索地嘅。咁操練方面咧，異常積極嘅喎。嗰啲咩英雄豪埋金金小子咧，3區拍市呢街福都有份今次咧用咧夜馬唔多嘅彩鈴少啦。反而啲30幾倍馬咧，我對比翻咧創科群英甚至紅衣醒目呢隻咧，反而有啲叫做咩希望喎，因為始終佢都係黐噶嘛即係1,600米咧，佢係跑得好好，不過1,800米跑到一次咁大把。好啦，6號捷威呢個捷威咧，其實越跑越好見佢跑1,600米都嫌短佢哋開頭咧都跟得幾辛苦，但係咧佢之後咧追上嚟咧輸得近。今次真情啱嘅呢啲馬咧成日得個攬字，而最特別咧就係何澤堯上次跑第2啦。其實本身何澤堯都有隻天蓬貓咧就跑嘅，但係咧。終於咧都決定咧選呢隻捷威啦，我就覺得咧呢隻捷威今次咧姚本輝咧有可能同佢交代，因為睇呢隻馬咧呢隻捷威咧絕對唔係簡單嘅馬嚟㗎。7號光明傳承，呢件衫真係麻鬼煩，買少隻啦係咪啊？佢同馬房唔係同馬主幾隻馬都係嗰啲近過入個位之後咧就失晒準㗎所以光明傳承咧呢啲馬啦廿幾倍又冇問題即係廿幾倍。1,800米一定到，但係上一次都輸俾天蓬貓啲馬咧，你4同咗有錢咪拖住咯。爆飛啦升半呢隻馬上一次唔係爆胎嘅30幾倍，但係咧上一次跑泥地之後咧跑草地咧排過11檔咧，我覺得咧對比翻咧，如果咁樣嘅話咧，我買光明傳承啦，癲咗。最少光明傳承都係草地馬飛躍升半咧，其實無端端上次突如其來跑泥地爆咗，真係唔知咩事幹9號風起雲湧呢個風起雲湧上次跑沙田泥地5班咧夜馬贏嗰2個馬位但係今次咧上班用莫雷拉排12檔有賠率未拖下咯，我唔覺得佢有得贏但係咧如果莫雷拉騎咧，如果嗰啲4、5倍咧，你注碼唔多冇鬼拖啦。但係如果咧有挨近10倍嘅話咧，呢個變相值得拖始終莫雷拉騎上去咧都唔會話點樣玩嘅，但係問題馬嚟講咧喺4班都係 pace 㗎。10號天蓬貓呢匹馬咧上一次跑1,800米咧，一
跑咧就慢步速跑第二，一啲都唔差嘅喎。但係咧今次何澤堯冇跑用巴道，慘在咧就偏咗個14檔俾佢。難搞啲咯，不過咧今次有進城區啊，呢啲馬喺前面扯快啲咧，天蓬馬跟鬆咗咧，喂 OK 啊呢隻馬14倍，喂14度咁啊，如果挨近10倍咧都幾抵買啊！好啦，跟住咧11號嘅一風雲，嗱呢匹馬要留意啦，嗱上一次咧佢喺快活谷跑到第8，輸2個馬位。但係我睇得出咧，隻馬真係有進步啊！嗱，留意呢隻馬咧係丁冠豪咧周上時買翻嚟咧，俾呢個馬主嘅1800米必定適合㗎。咁啊，同埋今次咧操練咧都好積極。而最中意咧，我就係佢咧排過5檔啊！呢隻呢個風雲咧，我睇佢腳法咧就唔似話咧儲埋一段同你鬥爆嘅，分分鐘咧擺喺前面守住嗰啲3、4位去跑嘅。所以咧呢隻馬咧嗱，今次有變數㗎。12號鴻圖大展大前將啊，同程啊跑第4啦。咁啊再前將跑翻同程咧，喂失準咯喎！上一次跑16米咧，亦都係得個追下。我諗呢隻馬今次用潘頓都未必話幫得太多，成為熱門有戒心啦。13號我最好呢隻馬咧，上一次啊1800米泥地啊，輸俾風起雲湧啊，跑第4，跟住上班跑啊有進城區喺度，好難搞嗰啲馬，同埋咧佢放頭咧未必係最好嘅途程嚟嘅。14號進城區呢隻馬咧要拖嘅109磅嘛，贏都唔奇啊，因為咧都未知今日咧係離放啦定係離追。如果離放嘅話咧，進城區會着數㗎，所以咧呢隻進城區咧你唔做膽咧，必定要拖嚇。馬膽方面，我取呢隻咧6號捷威，呢個捷威咧其實近幾仗16米啦，輸俾對手唔差之餘咧個追勢都好凌厲，係時候咧跑1800米㗎啦。我覺得呢匹捷威咧用何澤堯咧，喂都應該幾啱發揮。上一次咧何澤堯咧追上嚟咧輸個頭位跑第2咧，其實咧都嗰個幾月目下嘅試閘啦，亦都試閘咧就冇乜睇頭㗎啦，因為你捷威咧其實神火都幾難下嘅。但係咧，如果今次第一次真程1800米咧，我覺得咧呢隻馬要及實啦。好啦，另外啦，如果唔中意呢隻馬咧，可以玩下隻11號失一風雲啦。呢隻風雲始終鬥志唔需要懷疑啊。丁冠豪幫馬主買呢個馬主鳳咧，基本上係丁冠豪忠實 fans，依家喂好幫得手啦。同埋呢匹馬咧，真程1800米咧，我覺得睇佢腳法咧，照計谷咗160咧，都唔係好啱去跑啊，或者要等前啲跑咧先啱啊。正慢步速咧會好啲。雖然咧今次係進城區喺度，但係進城區咧如果要即係keep 住個真性水準咧，佢唔會放得快嘅，所以咧呢隻玩嘅話咧，18號一風雲咧可以做咧 QP 馬膽啊。拖腳方面，2號紅衣醒目要拖啦。頭先我講嗰啲會隨時爆嘅30幾倍街福區咧，反而要拖。即係相比底下咧，就比呢啲風起雲湧啊嗰啲馬咧就更加啲抵拖嘅。14號進城區啊必拖配嘅咁滯啦，再整多隻冷門又話咧光明傳承啦，呢啲馬都唔知幾時爆。同埋嘅堅有一段追講嘅。